大家好，Vicky。咁喺 Netflix 咧有套韓國電影喎，都幾新下嘅喎，叫做咧《終極對弈》嘅。咁係阿李炳憲做主角嘅嚇，即係海報啊大個頭係佢啦。OK。咁其實咧有另一個即係主演嘅男演員咧，阿劉亞仁都有份嘅。咁我見到即係啲資料咧就顯示啦，呢部戲咧其實就唔係 Netflix 嘅獨家，佢本身咧喺韓國其實係上個月先上畫嘅啫喎嚇，咁即刻就賣俾 Netflix 喎。咁會唔會係因為我喺度估啊？因為見到劉亞仁啊嘛，好似佢應該係早排瀨咗啲嘢噶嘛，即係涉及啲吸毒啊嗰啲咁嘅案件噶嘛，係咪應該即係可能係因為咁咧，就即係嗱聲賣俾 Netflix 就算啦，係咪？即係咪咁呢？我唔知喎。咁但係呢，我睇翻個情況呢，佢係阿劉亞仁係好似呢係有少少，即係已經係盡量呢，係即係唔應該冇宣傳嘅呢部戲嘅，因為冇佢份嘅嚇。咁但係就好似話部戲即係就冇去特登因為咁呢，就刻意去刪減佢嘅一啲嘅即係氣氛咁咯，即係照翻原本個 version 咁樣出嘅。OK。咁但係咧就好似話咧係即係宣傳咧就係刻意去刪減咗阿劉亞仁，咁所以咧喺個海報嗰度咧都係得阿李炳憲嗰個大頭，即係咁樣咯嚇。咁亦都有話咧，其實呢部戲本身咧係 Netflix 嘅獨家嘅電影嚟，咁因為即係劉亞仁嘅事件咧就傳咧嚇 Netflix 就唔獨家啦，咁樣就於是咧就會擺喺戲院上，即係叫做。又喺戲院上 Netflix 又上架咁咯，即係 anyway 呢啲傳聞你唔知真定假 anyway OK。咁睇咗呢部電影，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再講落去之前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多謝你嘅支持。咁其實咧呢一部戲咧咁佢就係真人真事嘅即係有原型嘅人物嘅，咁仲在生嘅咁亦都係咧，即係仲係從事緊呢一個圍棋嘅活動嘅，其實 OK。咁其實咧就係阿李炳憲咧，就係主演呢個原型人物即係曹勳元係一個咧圍棋9段嘅世界冠軍 ，OK。咁亦都係咧有個不敗好長嘅不敗記錄啊，即係打贏各世界各地嘅圍棋高手啦 ，OK。咁即係好出名啦嚇，咁講緊咧係即係以80年代做即係背景啦嚇，咁而佢咧就係即係叫做咧遇上一個咧小朋友，咁其實大個咗就係劉亞仁飾演嘅啦嚇，咁呢個小朋友咧就叫李昌浩嚇，咁就係咧一個天才嘅圍棋嘅即係嘅小朋友啦OK。咁咧就俾阿李炳憲遇上，咁其實部戲咧就好簡單就係講佢咧就最後咧就決定收呢個徒弟，咁徒弟咪於是咪跟佢翻首爾就拜師啦咁就透過李炳憲嘅苦練咧咁慢慢長大成人咁成人嘅角色就係阿劉亞仁主演咯 OK。咁其實部戲嘅內容咧就係講咧即係。李炳憲咧當然係一個天才，亦都係高手啦。咁佢賞識呢個少年嘅天才，咁訓練佢咧即係希望有一日都能夠獨當一面啦咁當然咧講佢嘅訓練嘅期間即係喺個細路仔嘅成長嘅影響好大啦，亦都係somehow咧對圍棋即係嗰種嘅自己嘅觀念咁有少少矛盾咁於是就即係產生咗呢啲咁嘅即係比較兩難嘅局面咁 anyway 咁最後咧亦都講咧雙方係喺比賽上面咧對決咁而第一次對決咧就係講阿徒弟咧就係打敗咗師傅咁樣即係連阿師傅咧都係即係棋差一着即係估唔到徒弟原來即係有咁有自己嘅一種方法咁最後即係就輸咗一次咁因而咧阿師傅咧就即係好尷尬啦情況即係雖然係自己訓練嘅徒弟，但係咧反而咧佢又唔係話特別開心仲感受到即係威脅咁樣咯。咁後尾又點講佢自己個師傅就能夠即係重振雄風咁樣咧即係師徒之間嘅關係又點樣發展咧咁樣。咁其實係一部咁嘅電影啦
嚇。咁亦都坦白講咧，本身睇之前咧，亦都冇任何嘅概念啊嚇，即係亦都唔認識咧圍棋即係呢種活動啦嚇，咁亦都覺得即係都會認為咧，即係會唔會好悶咧呢啲戲咁樣啦嚇，咁但係就睇完就俾我感覺咧 OK 嘅，即係又都唔悶嘅，其實都幾緊湊下嘅。咁但係咧，你話內容係咪相當之精彩咧？即係峰迴路轉咁又唔算啊，其實即係算係一種你睇一個即係真人真事，即係梁思圖嘅一啲嘅即係人生經歷咁樣，其實係類似咁嘅情況咯。咁即係都 OK 啦嚇。咁即係有興趣睇呢啲即係比較係呢啲咁嘅即係寫實啲或者係啲真人真事做背景嘅電影，咁我都 OK 嘅嚇。咁即係當然啦嚇，即係裏邊亦都好多唔同嘅演員嘅陣容啦。咁亦都係咁主力都係講李炳憲嘅，坦白講，即係最主角都係佢咯。咁所以佢都好多即係模仿嗰個本身個真人啦，係咪曹勳元呢個圍棋高手啦可能好多細節嘅動作啊。咁如果我諗韓國人可能更加或者喺即係圍棋呢個界別會本身認識呢個高手嘅，可能就會即係會睇得投入啲咯嚇。咁如果唔係你當一套普通嘅戲都 OK 嘅，即係都可以一睇咯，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咧，如果呢部電影咧5粒星滿分咧，我係會俾2.5去到3粒星。